好啦，我哋继续拍呢个街霸故事。上回讲到佢哋又要突入呢、這个司令个基地啦。哇，下低有笪咁嘅污糟嘢。Lush。咁呢条友有少傲娇啦，懒系自持有实力啦，因为佢啱啱系伊芙嘅半军啦，留意大用佢。系啦，佢话自己揾到司令要杀咗佢。系啦，佢话神月嗰下，即系神月嗰啲人就会嚟噶啦。咁其实大家的目的都要阻止到司令啦，因为佢而家軍佬同呢個阿拉伯佬係嗰邊係嗰、那個，即係嗰個黑嗰、那個叫咩啊？西伯利亞女啦，係啦，佢哋就另外一個勢力噶嘛。呢條友啲動作嗱，真係懶係誇張，係要扮一個好瀟灑嘅。睇外形，我呢條友外形設計咧都幾失敗。正しさではどうにもならないことがある。又系懒有道理嘅对话，咁啊搏唔到啊，基本上。好啦，咁啊分道扬镳啦，分道扬剪定分道扬镳，死啊是但啦，分道扬剪嘅应该好似话，扬镳好似系呢个，唔系扬剪先系二郎神喎，顶。神月，咁啊黑執事。そっちの執事さん、制御室の場所は突き止めたの？柴崎は我が神月家の執事です。当然でしょ。よし、ならここは手。好矮喎呢個管家，仲矮過大小姐喎。咁樣溝唔到女嘅，依個高度嚟講真係溝唔到女。あなたの駒をお持ちだ。同埋基基地，你見個樣成個小白臉啊！哇！我點解要大小姐成日都要大小姐親自出手嘅？有冇搞錯？喂，有錢女嚟，佢唔係應該啲管家同埋啲保鏢出手嘅咩？好強！我話求其贏咗順呢啲故事模式嘅打鬥都係求 Q 其其算，反正隻隻我唔識用。哇正！我想俾你攬下，哇！哇哇哇哇！哎呀，一日揸落去先，冇講先。哇，點解扯唔過去咧？我點解推住道門做乜鬼啊？托住道門把 Q 咩？低能，佢後又唔使翻轉頭嘅，乜托住道門做乜啫？哇！成個屎忽露曬出嚟，黐線！有冇人会咁着？你睇佢套衫真系，佢个胸可以咁样都唔走光，都几劲喎！摔角手嘅，我唔知道我唔知佢粒点喺边啊！真系，咁啊抢得咁辛苦啲旗子啊，俾翻晒阿神月啦。我哋呢两条友零零舍舍走失咗嘅，啱啱前一个镜头仲同大小姐一齐。哇！系咪又搞啲乜同性恋情节啊？啲街霸好兴玩同性恋，太神！用拳套都可以揸到嚿企咧，呃我啊！哇，露底喎正，呢个角度正，绅士角度。哎，王一吹终于有只识用少少啦。不過太耐冇咁依吹又到，我而家練緊呢個 Julie， 好啦，一招連續技打到未？好暈咗，好啊，係啦，依吹連續技睇落去好似好多 hit， 但係扣得好少。好，哇呢、這個哇個屁股好正，呢、這個角度。喂，呢啲場景係正式舞喎，可能會當一個新場景賣喎，將來。哇！完全冇事。哇！
哇，颈骨都断啦！你啲咁样俾人打拳，黐线！低能喎，呢只 game 好恐怖啊！呢角度，90度条颈都唔断啊！用边个咁似？喂，佢呢只 game 佢成日都突然间就进入呢个战斗画面，我唔知道用边个，我完全唔识用啊！呢只。好啦，求其算啦。喂，哇屈达，咦佢嗰招打三嘢，嗰招点裁？好，如果都唔知左定右。都不知道有什麼招頂的，我出波拳，哇擋到了，唉收皮吧，只要打不死啊，應該是拍了一些禁藥之類，哇少有啲喂，低能有乜可能一直用个拳套揸住只棋啊？唔合逻辑咯。哇，咁样挡个镜头又要捞多次啊，嘥我时间啫。春丽，咦，系咪有用春丽？我春丽嗰个面相喺呢只 game 里边已经算系比较好，哇吓死咩？成日出嚟吓人。哇！爆米機，我春麗嘅面相都算靚嘅啦，喺呢個 game 入邊嘅女，春麗同 Cammy 都算係比較靚嘅。哇！好大胸真係黐線。我係私人。唔係要用印度佬話唔想用。喂？哇 ！A O E 啊！但好像不是很有效喎，就係啲友就係覺得好熱啫。我暫時都仲未用過春麗喎。呢個羅莉啊，但呢個羅莉真的不是太可愛嘅。昂叔，嗯，咩意思？昂叔，哦，原來呢個僆妹係黑客嚟嘅。即系咁细嘅细路女系黑客嚟，中国有冇啲咁劲嘅人啊？中国去揾印度啫。即系其实呢条靓妹之前嗰、那个阿拉伯佬都想带走佢，但系个靓妹话其实系佢自己自愿留喺度嘅，其实并唔系俾人捉嘅。即系而家话上去嘅目的系想揾嘅印度者，自出自入嘅喺度可以吓。哇！哇，水鐵嚟喎，大佬，鋼鐵低能，一掌打爆。呢棋其實有咩用啊？呢啲棋唔係話之前唔係話加幅嗰個能力嘅咩？但係點解而家佢哋話有啲棋可以阻止呢個黑月咧？佢點解咁？點解呢個機？點解呢套嘢要整一啲棋出嚟？即係要整一個設定係就係俾你整停佢咧？咁白痴咯，唔係？係其實好唔合邏輯嘅。點解就特登要整啲咁嘅棋出嚟？係為咗要俾你整停佢？咁設計呢套嘢出嚟一條友嘅目的係咩？嚇、啊！好弱智喎，真係。哇！唔係又用大小姐啊！我個故事模式個 total 用我幾？用得最多係大小姐喎。佢係咪好想 sell 呢個大小姐？嗱嗱声啦，唉呢啲，哦兜爆佢，喂，
好啦。哇，俾你睇下大小姐嘅屁股啦，系啊，呢个平站平角度俾你睇。有啲劇情需要，佢就逼住要输啊，冇办法。我怀疑呢个系咪到底系整停佢，帮佢起动？你知剧情硬系老土噶啦。条巴捞完，原来发觉系起动，你们被骗了。咦？唔系，真系停。咁点解一？我覺得之前佢攞第一只棋嘅时候系话咩增幅噶？哇！こうなったら見ているですよ。哇！咁样入啲毒雾度都冇事啊？系咪玩自爆个基地？即系你知包黑沙去获嗰个结局都系玩自爆噶啦，系咪先？やつらの本拠地だ。打呢度，哇！呢个人物比例都几奇怪喎，黐线。咦？呢个系呢个名我认得个名，但系个样其实我认唔得。个名系街霸四嗰个柔道家，即系着住件柔道蓝色嗰件柔道袍嗰个角色嚟。咁佢系潜入嚟做个卧底啦。好啦，今すぐレイのプログラムを発動させるです。咦？呢个颜色系一个靓妹喎，应该系啦。即系话，其实呢个靓妹系最终黑客啦，即系最劲嗰个黑客啦。我只手真系几核突。打完钉冇洗手，咁又淋淋，黐线。そう、ディセントプログラムです。これでもうお前も後戻りできないです。哇！黐線用部咁嘅 iPad 可以輸入啲咁複雜嘅程式，有冇可能？我最憎呢啲虛擬按鈕勁難撳，即係打機嗰啲喐個方向啦。我係競爭用呢啲咁嘅 iPad 打機，所以我玩動作 game 我一定要揸住個手掣先得。哇！佢一路惊一路揿，喂，净系用食指打边度打快啊？打字常识都唔系咁啦嘛。佢啱啱嗰啲字系一秒唔知几多飞住咁过，几行几行咁过。哇！好老土啊，剧情大佬，唔好咁啦，又系啲跌旧，你高达咩大佬？跌个卫星落嚟。谂起个召唤第二次降落。即哈曼加嗰个跌旧卫星落去呢个德国嗰度，联络黑客。好，再次起动啦！真白痴，咁如果佢可以咁强制起动，咁就一开波就用啦，咪先弱智。咦，真系呢剧情真系白痴，我觉得简直。你一开波有呢啲咁嘅设定，点解唔一开波就用呢？嗰啲人最要下低个层咧，呢条友俾人洗咗脑啦，都系超能力嘅力量。冇计，我系咪要打呢条友系咪有得用啊？我想问下将来，因为街霸五未出噶嘛，但系呢个造型都 fairly seven 喎。个靓妹唔见咗，哇！司令，我真系好憎呢啲角色，即系呢啲诶，懒系狂啊，懒系讲嘢好狂啊，好奇怪啲角色，即系好似异世界嗰、那个七大罪嗰个绿色头发嗰、那个，我系好憎讲嘢呢啲音调嗰啲，懒系狂，懒系懒系癫嗰啲声，我好憎呢啲角色啦，总之系啦。哇！司令都系一个傲娇嚟喎，睇嚟佢呢个队员完全一个傲娇，呢、這个咩啊？白痴！你偷袭咩？偷袭咩？偷袭啊！偷袭之前就要讲句嘢话俾人知，
你木方死亡之你想偷袭咁弱智真系，同埋先一嘢劈落去啦，你仲讲句嘢先。吓、啊！我又要用阿 Lash 啦，哇！唔系用 C 零搞错，唔识用喎、啊，大佬喂！你俾我识用嘅角色我啦，大佬。佢啲下上拳，下上拳系嘛？下上脚踩人啦、啊。有啲人可以，但系喺佢踩人之前可以消失，系点整啊？你发你下先，踩佢。啲冇下上拳冇嘢喎，我求其赢，因为小林唔想玩呢只，食波啦！啲后边个靓妹又喺度嘅，嗰个萝莉又喺翻度嘅，哇！佢个嘴好搞笑，你睇下靓妹企起身喎。炸波，一个出声咁拳。すでに時を止めた者の剣を我がサイコパワーに届くとでも。即系话你已经系一个死人，抵啦，懒赢一个人。那个沙地佬都叫你唔好咁噶啦。哇咩？滴啲毒落嚟做咩？唔系个蛇头佬啊！呢条友个背景，呢个友个角色设定系点啊？到底啊？即系突然间喺个石头爆出嚟喎！呢啲设定完全系。哇！趁机着草啊，军佬！超懒型咁样出场，结果好似过街老鼠咁样走咗冇人都是用 C 嚟，我宁愿用嗰个蛇头佬个讲真。咁之后剧情一定要我要咯，剧情系 C 零赢啦。哇爆！我呢只嘢个只电脑都劲难打，食啊食波啦！睇一睇出招先，好似下上脚。哇！電腦都識感覺嘅，喂，唔識用我救命啊！喂，輸咗會點啊？我想知道嚇、啊。再次挑戰，即係一定要贏啦、啊！嗰啲人又話輸有特別劇情嘅，喂，第一輸就 game over 咯。哎，求其嗱聲，唔想用呢啲角色啊，大佬。哇行得劲慢低能，我真系唔中意用啲行得咁慢嘅角色。佢同我 Lash 又系行得劲慢，系啊，系啊，哇，系啊 ，OK 搞掂。收皮，我呢条友司令都唔俾佢出手，佢都净要出手。我唔系走啊，垃圾系保存。屌你契，呢条契就出嚟为咁有乜意思咧？出嚟特登就系出嚟俾人执一剂啊，又唔够人打喎、啊。诶、欸，可以串翻佢咯。你睇呢个角色真系好吓我震，懒 Q 咁样，啲动作又要夸张。他真的想，他都不好意思，傲嬌的君佬是不想理他。それで、
莫勁串喎，靜雲，你打敗了司令嗎？哇！得事，即係衰咗啦。まだ終わってなさそうだな。くそ、あいつも見つけられなかったって。佢朋友應該死咗啦，係嘛？俾嗰隻嘢融咗啦，融咗絲啦。友達、ガキの頃から間抜けなやつでさ、趣味で作ったゲームが大ヒットして、あっちこっちからいろいろ話が来てたんだけど、散々迷った挙句、選んだ会社がシャドルー系列だったって。騙されたんだろうけど、結局あんな月とかを作らされてりゃ。因為整 game 人可以整到啲咁嘅嘢出嚟，有冇搞錯？あいつは昔から人生の迷子で、ド派手に道を間違えちゃ、もう君しかいないラシード様なんて泣きついてさ。そんでありがとうと一言も言われたことねえんだ。ひどいだろ。点解孭住背囊咧？其实嗰个呢条友嘅设定又系点啊？大佬跳江落山啊！どちらにせよ、お前は続けるんだ。旦那，我佢失衣着真系劲骑你啊！唔知点解，喂，蛇头佬，点啊？真系唔够司令打，真系恰啲弱者啊！即系。被司令打走咗之后就走人，喂唔够打啊，打啲渣少少嘅。哇！哇！啱啱见到，哇！哇！收完佬，乜数？佢喎，係個偶呢個摔角手偶像嚟。哇！管家幾時去咯？哇！個神字勁核突咯，即係好似嗰啲塗鴉嗰啲揀噴落去，好求其啊！要好憎呢啲男人嘅浪漫。筋肉で全てを受け止めてやる。渋い。隻眼睛發曬光啊！哇，好機！哇！條頸骨你咁樣都唔斷，尾龍骨都斷開啊！簡直係。哇！俾佢中下啲劑，我覺得冇人可以生存到。喂，睇下蘇元老有煙出嘅，點解？嚇！哇！要俾人女咯。哇！唔夠打，你軍佬見到我自己機油，呢個蛇頭佬真係好廢，都唔夠司令打就係恰啲弱者。呢架飛機可以坐幾多人？我想知會唔會超重？我好感動啊！會冰釋前言啊！呢兩個，我係特登攞隻核突啲嘅手嚟捉住，我非常感人啊！喊咗啦已經，已哭。呢個蛇頭佬收皮啦，恰弱者。英國，我老婆要出嚟啦，睇嚟。我啲老婆喺曬度啊！阿朱朱怡同埋阿 Ken， 喂，咪住先，喂，啱啱喂上一幕唔係講緊去巴西嘅咩？點解會去咗英國啦？嚇你咁摩托，哇，勁恐怖！你咁摩托由巴西行到嚟德，行到嚟英國，
七八干的咩事啊？啊，黐线！之前明明去咗巴西嘅喎，走嚟英国吓、啊。哇，呢、這个姿势好撩人。Juli 呢个角色设定其实佢唔属于任何势力嘅，佢只不过系中意诶混乱，话只手嗰啲激光刀，哇，颈骨都断咗，白一声。所以 Juli 其实有少心理变态，佢基本上佢只要你越乱就越好啦。佢又冇乜正，佢冇乜正邪之分，系一变态佬嚟。贴面，个手劲大只，黐线，个手掌大啦，哇！系咪终于有用 Cammy 啊？我唔系要用，我唔系要用嗰个变态佬啊！我 Cammy 呢个姿势几型嘅，讲真，我几中意佢呢个战斗架势。哇！唇红齿白喎，呢个人，哇 ！So shit， 唔想戒咗条脷咁点啊？真系。喂，顶真系用呢只嘢，又系唔识用喎！而家系要俾啲唔识用嘅我，吓、啊？顶有咩招啊？收走，哎，反波拳，都系用啦。喂、哎，哇，咩事？轻机，一招打到未？喂，电脑几劲？哇，低能，指令球。喂，唔系输啊，大镬，认真翻少少先啦，唔好玩嘢啦。Judge， 哇，真系好惊，逼咗我电脑都逼到，嗰两下轻拳逼，我可以搞掂，拍得我。哇！收皮，我 Juni 喺度食花生，我睇佢下体兴奋到。哇！终于出手啦！好一个，呢条友有冇资格讲呢句嘢？我想知道。咦？我佢自己本身都是个变态，好正喎！呢两个系街霸里面最变态嘅男女嚟，已经系。我覺得佢兩個都幾夾嘅，其實天作之合喎，男嘅變態，女嘅變態。好搞笑啊 ，Sony！ 因為有用我老婆 Sony， 哎正，終於有一個識用嘅啦又。等先，喂，唔好打住坐起先。唔得，我用啲華麗啲嘅招。电脑嚟啫，哇！电脑嚟啫，系嘛？嗱嗱声储翻两段，好收皮，搞掂。好啊，女变态赢咗啦！哇，佢呢个面具俾人踢跌过几多次啊？由街霸二开始，吓、啊，次次都俾人踢跌嘅喎。以前細個域加佢胸口嗰條蛇嘅紋身係好潮嘅，雖知道當時係講九十年代，但係而家已經覺得係好齋啊，得一條蛇，已經係人人都有紋身嘅年代。所以你其實你見到街霸啲角色，你 Cammy 成咁乾淨，反而好奇怪。應該係嗰個西伯利亞女揾佢哋。
唉，懒系细路仔，咁喺度玩凳仔真系救命啊！根本成个马佬嚟噶啦，你已经应照下镜啦，好嘛？哇！我呢个人物的外形设计又失败，太普通。杀一箍，哇，废到！可以点做啊？哇，加二妈妈，佢粒物啊！呢、這个又系一个咩设定啊？想问一下吓、啊，可以吸收，可以吸收晒嗰啲超能力啦，就系嗰啲邪恶力量都吸晒落去。加燕妈妈软 Q 咁嚟嘅呢设定，不过佢话系啦，咪先你都冇得讲嘅。呢个系咩？呢个系个咩原理？你唔需要知道，唔需要理。总之佢嘅设定系咁，系啦。咁你知道呢样嘢得啦。佢嘅设定就可以吸收晒佢。咁点啊？从此就冇事啊？哇！即刻搞一夹条底裤先。傲娇，ナッシュ。俾翻狗牌佢。忘れ物だ。ナッシュ。ロサ唔系死咗咩？见鬼啦！你因为希伦系边个啊？咩啊？吓，系咪去咗啲情报会？哇！你多咗个 Cammy 喎，而家咁 Cammy 个家姐，我呢个系叫 Helen。哇！呢个佐斯好卖啊！呢个又系一个癫婆嚟，其实。Voice message， 呢把声系咪一个萝莉嚟噶？哇！佐斯好性感啊，真係。暗号のようね。もちろんあなたには分かるのでしょ。さすが坂巻風のラシードね。黒い表情が豊富だよね。あなたの友情に拍手。コマンドが発動すれば、あなたがベガを倒す。私は私にできることをする。だが、奴の息の根を止めることはできないだろう。哇！即刻变样，把样变得劲快。その力がないか。彼ら。黙りなさい！哇！发癫啦，开始。どれだけの犠牲を払ったと思っているの？勝てないですって？あなたは勝つのよ。
あのお方のお力を得た者が勝てば予言が。私は死者。死者の時は止まっている。奴のサイコパワーは大きくなり続けている。私は。哇，劲恐怖，变咗恐怖 game 喎！把呢条女开始发癫啦！佢呢个时间唔系停顿啊，因为佢只不过维持一个僵尸状态，但系呢个僵尸状态会完嘅，啊，所以系唔算系一个停顿，我觉得。即系恐吓佢啦，而家话你唔可以时日无多啦，你哇劲串，佢而家讲啲嘢已经开始黐线，已经开始本性尽露。哪里？系人都知啊，呢啲唔难估系嘛？呢啲私には時間がない。だからやるべきことをやる。佢系白痴，复活咗佢又唔帮佢洗脑，咁你复活咗佢之后，佢根据自己意志行动，咁咪嘥晒。哇！又似人啊！哇！好正啊，条女呢条女几正，我中意呢啲类型。